歡迎大家收睇溫年10大賣 Top 10，請注意以下嘅排名純粹係我個人嘅意見，好可能同你嘅排名有所不同。呢一集同大家講下我的10大最佳西片中文譯名。香港嘅西片中文譯名一向都備受讚賞，好多人都話比其他地方嘅好好多，正經啲啦，文雅啲啦，更有想象力啲啦。嗱，先旨聲明，嗰啲鹹戲嘅戲名唔計在內噶。講翻以下嘅譯名真係值得一讚噶，可惜呢一班幕後高手從來冇俾人 recognize 過，所以我就以呢一集向呢一班 unsung heroes 致敬。去片第10位，七俠蕩寇誌，改編自黑澤明1954年七俠四義嘅 The Magnificent Seven， 故事就係講7位俠士收咗報酬之後點樣幫啲村民去掃蕩賊寇。片商嘅中文翻譯簡單到位，又富有文學味道，同英文嘅原名相符，又有中文古雅嘅風采，令人拍案叫絕啦。第9位，亂世佳人， Gone with the Wind 台灣譯做飄，咁飄啲乜嘢呢？爭啲咯。部電影講嘅係發生喺美國南北戰爭嘅一個愛情故事，女主角惠雲里靚爆鏡啊，係一位絕色佳人。咁將套片叫做亂世佳人咪中晒咯，加埋套片由頭到尾都 focus 喺女主角 O'Cara 身上所發生嘅事情，咁亂世佳人呢個片名咪夠晒貼切咯。第8位，魂斷藍橋，又係惠雲里啊，今次係時裝片，響 Waterloo Bridge 中佢係火拍英俊小生羅拔泰萊啊，合演咗一出淒厲嘅大時代愛情片。由於女主角最後殉情自殺，所以叫魂斷咯。咁點解係藍橋呢？倫敦嘅 Waterloo Bridge 響法國印象派畫家莫奈筆下係經常呈現藍色嘅噃，夜晚條橋又係紫藍色，所以叫 Waterloo Bridge 為藍橋亦未嘗不可啊。此外，中國名著《莊子》中美生抱樹嘅殉情故事，亦都衍生咗魂斷藍橋呢一句成語，大家自己上網睇睇啦。第7位，老千計狀元才，勇奪7項奧斯卡大獎，包括最佳電影嘅 The Sting， 台灣將佢直譯為刺激，懶咗啲咯。套片講嘅係老千王保羅紐曼夥拍騙子羅拔列夫一齊設局去黑幫大佬羅拔蕭，嗰個騙局出人意表，真係狀元級嘅才智先至諗到啊！其實當年香港片商設計咗呢個中文片名都係狀元才啦。第6位，22世紀殺人網絡，奇洛李維斯呢一套科幻片 The Matrix 發生喺2199年，所以叫22世紀咯。呢一個同人工智能有關嘅網絡殺人事件，其實都幾複雜噶，牽涉到一啲嘅 hacker。故事嘅發展縱橫於電腦網絡中，台灣將佢譯做駭客任務，大陸叫做黑客帝國，新加坡最渣就咁叫做夢幻科技。所以似乎香港嘅譯名22世紀殺人網絡比較準確啲咯，亦都型仔啲啊。第5位，人鬼情未了， Ghost 講嘅係男女主角陰陽相隔，雖然未能夠共偕白首，但係兩人之間嘅嗰段愛情卻係地老天荒，永恆不朽啊。所以港譯人鬼情未了直接得嚟又幾浪漫，唔怪之得響同一年周慧敏同黃凱芹都合唱翻首情未了。台灣將 Ghost 譯成第6感生死戀都唔錯嘅，但就行咗啲咯，帶唔出人鬼殊途嗰個境況咯。第4位，夢城兔福星，如果將 Who Framed Roger Rabbit 譯成誰陷害了兔子羅傑，就真係又長又冇想象力啦。台灣方面將佢譯為威探闖通關，亦只係合格嘅水平。套戲嘅背景係40年代嘅荷里活影城，呢個地方又叫夢工場，所以夢城係最適合噶啦。Roger Rabbit 傻更更，但係一世好運，仲有個性感嘅女友 Jessica， 咁佢仲唔係福星咩？第3位，綠野仙蹤， The Wizard of Oz 裏邊嘅 Oz 其實係一個地方。女主角 Dorothy 去揾呢一塊聖地期間，同佢3位朋友響野地上遇到好多古靈精怪、半人半仙嘅人物。如果香港片商直譯呢一套電影為惡事的藍毛，你話幾冇創意呢？
綠野仙蹤就係綠油油嘅野地上有好多神仙嘅蹤影，真係相當之適合，亦都好有詩情畫意噃。第二位，碧血長天，呢一套戰爭大片 The Longest Day 可以直譯做最長的一天。咁譯好慳皮喎。碧血長天就唔同啦，碧血一詞源於莊子呢本古籍，就係指嗰啲為國家犧牲嘅血流出嚟係碧綠色㗎。呢一套講登陸諾曼第嘅戰爭電影，記錄咗好多戰死沙場嘅戰士，當然係碧血長天啦。在未公布第一位之前，有3個譯名係值得響呢處同大家分享一下。響 Honorable Mention 中有黑超特警組，將 Man in Black 戴住墨鏡嘅呢班另類執法人員，譯做黑超特警，非常貼地啊！香港人特別有親切感。仙履奇緣，迪士尼卡通灰姑娘 Cinderella， 佢嗰對玻璃鞋先至係重點啊！因為一對嘅仙履而帶出一段姻緣，你話奇唔奇呢？江湖客，有好多珍貴50年代香港街景嘅 Soldier Fortune， 直譯應該係僱傭兵，但係主角奇勒基寶其實係四圍去揾銀嘅機會主義者，譯做江湖客最啱啦。第一位，仙樂飄飄處處聞，靈感嚟自白居易《長恨歌》裏邊離宮高處入青雲，仙樂風飄處處聞嘅 The Sound of Music， 中文譯名長係長啲，但係同英文嘅戲名貼題得嚟，又有白居易嘅雅興啊，點都好過台灣嘅真善美咁含糊啦。sorry， 咁含蓄啦。咁點解唔用原句風飄而用飄飄呢？真係要問翻當年嘅片商啦。我個人認為飄飄比風飄啱拍子啲咯。阿柏芝響喜劇之王裏邊都係叫柳飄飄，唔係柳風飄噶。飄飄真名嚟噶，幾有型喎。有名你叫啦咁多嘢。總之，仙樂飄飄處處聞呢一個中文譯名排響第一位，一定會有好多人贊成噶。多謝你嘅收聽收睇，請 Like and Share， 並且響留言區發表下你嘅意見。多謝大家。